人就會飲到。大家早晨，歡迎大家嚟到星期六心觸發嘅力量。咁我哋今日講咧點解有冥想呢個 topic 咧，我係好忐忑嘅。因為呢個 topic 如果真係要講，可能要一個禮拜，大家全部集中喺同一個地方，我不斷同大家講，跟住不斷 practice。呢個係我自己學嘅方式嚟嘅。但係我哋今日我嚟緊會用4個禮拜嘅30分鐘咧，同大家講點解有冥想。我首先同大家分享一個 case，呢個係真人真事嚟嘅。嗱，Joyce 嚇，我有好多朋友仔叫 Joyce 係咪？咁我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呢個 Joyce 呢個 case 啊，我有問準佢本人嘅。咁點解分享 Joyce 呢個 case？等我分享咗之後，我話俾你聽點解。好，咁嚟睇咯。佢咧就星期四啱啱發生嘅事情嚟嘅，所以我經常話咧，我好新鮮熱辣嘅，因為你每一日發生嘅事情根本就係同你嘅意識相關嘅嘢嚟嘅，所以我又經常都同大家講，你同我傾下偈啦。嗱，我喺大家身邊，你就同我傾下偈啦。有啲朋友仔喺海外嘅，都我哋會傾下 voice message 咁樣。咁佢就同我講，哎呀，你我嘅感覺 loop 又嚟啦。星期四晚6點半，唉，呢2日咧由朝到晚咁樣開批鬥大會，好 tense，係 tense 到去廁所都唔敢去嗰種。唉，我呢2日其實帶咗排毒水翻公司嘅，但係都唔敢飲啊，都飲唔到啊，身心疲憊啊，仲要捱埋聽日上晝。唉，其實遇到呢啲打亂節奏嘅 challenge，可以點做啊？俾佢發生再調整，定係硬闖，即係夾硬嚟？唉，今晚我嚟唔到 PTC 啦，online join。嗱，常唔常發生？身邊常唔常發生呢啲事情？我仔病咗啊，阿女又考試啊，哎呀，老細今日發癲啊，今日嘅客好難搞啊，然之後，哎呀，我自己又扭親腳啊，生活中多唔多發生呢啲事情？係咪大家好容易代入嘅一個場景嚟噶？聽下我點覆我，你哋會點覆啊？你哋會點覆啊？哎呀，咁慘啊，陰公豬啊，快啲做晒啲嘢走咯，快啲翻去啦！哎呀，冇搞太嘢，係咪咁啊？你哋真係好好人，但係 Renee 唔係呢啲好人嚟嘅喎。Renee 講到我自己係一個壞人，我係一個壞人。你睇下我點壞法，非常好啊！你開始對自己有意識啦。嗱，呢個係真心嘅。你睇下佢意識到自己呢啲情緒啊。佢以前會點樣同我講咧？佢以前會同我講。Renee，我都唔知我份工點解會咁嘅，扯死我啦！我係咪次次揾份工都係咁樣樣嘅啦？真係好辛苦啊！我覺得我就係翻唔到噶啦。有咩分別先？我想問下大家有咩分別先？嗱，佢今次係非常之清晰話俾我聽，發生咗咩事，佢有咩感受，有啲咩佢做唔到，跟住佢心裏面嘅掙扎係乜嘢？係咪好清晰啊？佢平時係點樣噶？一煲過，自己都唔梳理嘅，係只係一個唔開心嘅情緒，好委屈嘅情緒，咁就冇噶啦。佢依家係咪對自己意識開始關注啊？我真心嘅呢個我係真心讚佢，我非常好，你開始自己有意識啦。你發現呢個係你自己話俾自己聽嘅 limiting belief 嚟㗎。哇！人哋已經 OT 到咧凌晨3點先瞓，你仲話俾人哋聽你嘅 limiting belief 嚟嘅？點解我要講呢啲嘢？因為我知道佢嚟揾我，佢唔係想嚟揾我心咯，佢係想有一個更加好嘅自己。我分到嘅，你放心啦。你唔係想要更加好嘅自己，只係想嚟揾我心，我都 feel 到嘅。我唔會咁殘忍嘅，所以你唔使咁擔心同我講嘢，好唔好？下下都係你潛意識諗緊啲咩？唔係啊。但係呢個係咪好直接啊？完全冇係咯，我見到我就覆咗佢啦。點解俾人批鬥？嗱，我唔知係批鬥你定係批鬥其他人，係咪好多人都分唔清楚㗎？我想話咧，BB 都分唔清楚㗎。你只要鬧咧，佢就覺得你鬧佢啊；你鬧隔離嘅 BB，佢都覺得你係鬧緊佢啊。但係咧，你話我都30歲咯，我都40歲咯，係啊，一樣㗎咋。我哋都係好容易會嬲埋啲感覺嘅。咁俾人批鬥就一定要 tense 㗎啦。嗱，事情發生係冇得揀嘅。扭親腳冇得揀，阿仔考試冇得揀，阿女病咗冇得揀，
老細發脾氣冇得揀，但係點樣睇呢件事情同埋點樣感受呢件事情，完全係你嘅選擇。責任喺邊個度？自己度。咁係咪有責任就錯？唔係，嗱，唔好論對錯，論對錯你好難進步嘅。論對錯你已經進入咗 defensive mode 啦，防禦模式啦，你就好難有進步噶啦，你會鎖死咗自己啊！我哋唔論對錯，我哋只係睇呢件事情嘅本身。點解聽數會冇時間呢？係咪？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？點解連你有人鬧人，你就會聽？點解聽就會冇時間？呢啲全部都係你自己覺得噶啫喎，就會唔可以成日去廁所，即係其實都唔係成日去廁所啫，即係講緊可能去多兩次廁所都唔得。喂，邊個話老細鬧人唔去得廁所㗎？你咁樣係好大件事喎。啊，係即係呢個心理需求嚟嘅喎。身心疲憊係咩啊？感覺，你嘅感覺邊個可以揀？你自己可以揀。點解要有咁嘅感覺？都係你自己揀㗎。身心疲憊係。身心疲憊就可以唔飲排毒水，就可以唔上 PTC，全部都係你嘅選擇。哇！你話 Renee 你好 harsh 喎，好彩我唔係你啲生意伙伴。放心啦，我啲伙伴好強大嘅。你想強大，你就會強大。佢冇咁容易脆弱，俾我講兩句就，你都唔理解我走啦。如果係咁，哎呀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唉，真係能量未到呢個 level。但係我個 point 唔係用嚟指責佢嘅，我從來個 point 都唔係有指責任何一個人。我同任何一個人講嘢，我都冇要指責佢嘅意思嘅，真嘅。呢個係我真心話俾你哋聽嘅。但係如果我講咗啲嘢令你覺得我指責緊你，咁呢個係邊個問題啊？呢個係你嘅問題，我都可以調整自己表達方式嘅，好冇？嗱，如果真係令你唔舒服，你可以話俾我聽嘅。咁我唔完美噶嘛，我都有需要進步嘅地方，係需要大家嘅。但係我想話，感覺唔好，真係你自己嘅選擇嚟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同佢講埋啦，我就同佢講，啊，我講到邊度啊？我話咁樣講非常之殘忍，其實我都知嘅，大家係想要啲共情嘅，但係我好似冇乜共情俾大家啊，一啲人情味都冇，係啊，講緊我自己啊，其實我都有反省嘅，完全冇企喺你嘅角度睇事情，係啊，我完全冇啊，但係你嘅角度究竟有冇愛錫自己，造就自己呢？你冇愛錫緊自己，我企埋你嘅角度，咁即係我一樣地繼續傷害你。我企得好定噶，我唔係唔共情你，係因為我想俾一個造就你嘅角度去睇呢件事情。呢個意識咧，我唔係要求你即刻就做到，我只係想話俾你聽，全部嘢你都有得揀嘅，而且所有結果都係你自己揀嘅累積嚟嘅。唔好再怨天尤人，唔好再怨時代唔好，公司唔好，老闆唔好，阿爸阿媽唔好。Oh my God，全部都係你自己累積翻嚟嘅。所以點解我喺第十個禮拜？你哋翻嚟睇翻，我唔記得喺第十定係十一個禮拜。第十個禮拜咧係有講目標係咁重要，目標唔係用嚟達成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定目標冇壓力嘅？因為目標唔係用嚟達成嘅，目標係用嚟俾我哋遇到困難、克服困難、升呢嘅。我好盡噶，我最後仲俾個 emoji 佢。呢啲機會唔係成日都有噶。哇！你話 Renee 你呢啲人真係咧，係咪好想鬧我？好想鬧我啊！我話俾你聽，我就係咁樣嘅一個人嚟嘅。你同我行埋啲近啲耐啲，你會感覺到唔一樣嘅。我身邊啲人好中意聽我講呢啲嘢嘅，佢唔係中意聽我講呢啲嘢，係佢 feel 到自己強大嘅。我哋其實只係需要自己強大㗎咋。你強大咗，你就唔會咁介意人哋點表達，人哋講咗啲咩噶啦，你就冇咁容易受傷噶啦。我唔單止咁樣講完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第二日因為嗰日我唔得閒嘛，星期四我唔得閒，再詳細講。咁星期五琴日我補翻個電話俾佢，我話喂，你睇唔睇到我啲 message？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咁佢後來就話佢話其實第一刻係唔明嘅。
跟住咧，仲要係我真係我去認真揾咗個 emoji 俾佢噶。呢啲機會唔係成日都有噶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呢個係你升叻嘅機會咯。你諗下，如果老細喺度鬧人，甚至乎老細鬧你，我選擇聽下，有則改之，無則加勉。你有脾氣，你有情緒，你唔識表達，唔係我嘅錯。點解我要懲罰自己呢？我唔使 feel tense 噶。如果你做到呢樣嘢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你簡直覺得 Oh my God，you know，I'm so powerful。你會真係為自己感到驕傲噶。跟住好聽係咪？咁我咪繼續飲我自己養生嗰啲我啲健脾水排毒水，我咪繼續飲啦。飲完之後我需要去廁所咪去廁所咯。喂，我返份工啫，我又唔係賣身嚟嘅，係咪先？我有去廁所嘅權力噶嘛。我連食飯都唔食，我去下廁所唔得啊？嗱，咁我就會覺得我係好愛自己咯。哇！你 feel 到你自己都好愛自己，我係好重要嘅時候，話俾你聽，你嘅能量就砰砰聲升叻噶啦。跟住你話哇好忙啊，哎呀去唔到啊，聽日仲要 presentation 啊，我出唔到嚟 PTC。我話俾你聽，我都繼續出嚟 PTC。係啊，我遲咗15分鐘，so what？我都出咗嚟。咁我喺路上面嗰個 on the way 嗰個過嚟嘅路上面嗰15分鐘，我度就喺度諗緊啊，聽日嗰個 PowerPoint 嗰個 structure 係咩咧？啊，我點樣可以 present 嗰個 opening 點樣好啲，嗰個 ending 點樣好啲？啊！我翻到去嗰陣時，有邊啲枝枝節節係我唔使搞得咁完美嘅，我就唔搞啦。但係我將嗰啲重點，我已經喺個腦裡面諗清楚。嚟到 PTC 嗰陣時，我完全 focus 唔到，因為我個腦諗緊好多好多聽日要 present 嘅嘢，諗緊我今朝老細鬧嘅嘢，所以我攞個手機出嚟開始抄筆記。我慢慢進入狀態，聽到台上面講者嘅經歷，我完全代入，覺得哇！佢咁都得，我一定得。佢咁都得，我一個 present 啫嘛，有咩唔得？跟住我翻咗去之後，嗱嗱聲沖完涼，並領白冷做埋啲嘢，凌晨3點先瞓。我話俾你聽，你瞓落去改一下，你簡直覺得哦，哇，you know，I really did something。我真係做咗啲嘢，哇！我真係唔同咗，我真係好愛自己，我有諗辦法，我有堅持。我有關注自己情緒，我啲情緒管理做得好咗好多。你簡直可以數10樣你自己嗰日好驕傲嘅嘢。所以點解我俾個 emoji 你，就係話俾你聽，呢啲機會唔係成日都有㗎，困難唔係成日都有㗎。困難係一個超級好嘅，俾你去發現原來我得嘅機會。咁當然啦，我唔係要求大家一下子全部做得到晒。佢已經好好噶啦，佢已經提升咗意識，比起佢以前嘅自己係，即係我話俾你聽，你提升到意識，你已經做咗50成嘢噶啦，跟住落嚟只係行為上面嘅改變嚟噶咋，好犀利嘅成件事情。咁我就打個電話補埋呢啲嘢嗱，所以大家有機會見到我真係傾下偈，聽咗唔一定係聽咗嗰刻你係明嘅，但係你做唔做到出嚟，其實有時候係需要咁好緊密嘅一啲傾偈。咁你話係咪？哎呀，咁啊唔好意思阻住 Ronnie 喎，都係你自己嘅 limiting belief 嚟㗎。咁你覺得唔好意思阻住 Ronnie，咁咁就係你自己嘅事情啦。你聽唔明做唔到，都係你自己嘅事情啦。咁你咪自己努力咯，係咪？咁唔係話一定要黐住我先至會做得到嘅。即係好似我頭先講，有啲人佢從來冇學過顯化，佢都做得到嘅。咁我就俾大家一個理論嘅基礎，係因為我希望大家做到一次可以重複不斷做到，而唔單止咁樣，你自己做到之餘，你係可以同身邊嘅人分享，令佢哋都做得到。所以你睇到咩啊？你睇到我點解今日要講呢個例子？因為全是潛意識嚟嘅，全是你自己話俾自己聽嘅。Hence 就唔可以去咁多廁所啦，唔可以去咁多廁所就唔可以飲健脾水啦。咁我要開會，我唔夠時間，我就唔出席我自己其他重要嘅嘢啦。咁我就見到咁多嘢做，我就覺得身心疲憊啦。全部都係你自己話俾你哋自己聽嘅。咁所以點解我就話俾大家聽，點解要冥想啦？好，點解改變咁困難？改變係難嘅，因為你大腦係長期處於自動駕駛模式嘅。你覺得你好識諗嘢，好識分析，I'm so sorry，95%係潛意識嚟嘅。所以95%你嘅行為都唔係你決定嘅，係你潛意識幫你決定嘅。嗱，我唔展開嚟講呢樣嘢啦，有機會你哋聽翻之前嘅顯化過程，我有詳細講過嘅關於呢一部分。
咁對於負面情緒會上癮嘅，焦慮啦、自卑啦、憤怒啦、嫉妒啦，好多好多嘅情緒。你話點會啊？我點會想成日個人咁嬲啊？你想嘅，你唔係你嘅5% 嘅意識係唔想嘅，但係你嘅身體係想嘅。點解？情緒佢本身喺身體裡面嘅呈現方式係一種化學反應嚟嘅。嗱，你諗下啦，我成日都用發夢呢件事情嚟做比喻，大家就會明嘅。其實戀愛都係嘅，啊，即係其實一樣嘅，原理係完全一樣嘅。你瞓喺度乜都唔做，你醒翻嗰陣時，feel 到自己嘅心跳到啵啵啵啵好快，手心出晒汗，拳頭揸得好實，成條頸緊晒，背脊都係汗。我想問你，乜喐都唔喐過，點解你會有呢啲反應嘅？嗱，你就睇到其實情緒係一個 chemical reaction 嚟嘅。點解你會有呢個情緒？因為你喺個腦裡面有個好清晰嘅圖畫，發生咗一啲嘢，所以你只需要諗，你已經可以即刻進入到嗰個身體反應啦。我哋話 Blue Monday 係咪 Monday 先 blue 㗎？唔係㗎，有冇人係星期日夜晚 blue 緊㗎啦？點解你星期日夜晚嗱？有啲人話我翻到公司就好有壓力㗎啦。你唔使翻到公司㗎，你諗一諗公司嘅場景，諗多兩個你同事嘅反應，諗多兩下你老細講嘢嗰啲口氣，你即刻已經 blue 咗㗎啦。人嘅腦就係咁樣㗎。所以，當你將自己嘅身體不斷浸喺呢啲化學物質裡面嘅時候，你身體會對於呢啲化學物質上癮嘅。係啊，我知你想開心啊，不過你身體覺得嗰種唔開心帶嚟嘅化學物質令你好舒服，突然之間你今日全日都好開心，你嘅化學物質就變咗啦。就會令你身體嘅細胞變得好唔舒服，跟住佢就會話俾你聽：你做咩咁開心啊？你有冇諗下啊？你琴日先俾你老細鬧完，突然之間你就諗翻你琴日俾你老細鬧完，跟住突然之間就開始唔開心啦。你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個身體就開始啊，你終於做翻你嘅正常自己啦！黐線，你今日做咩咁開心，搞到我咁辛苦？真㗎，你身體真係咁樣 work 㗎，呢個係好 scientific 嘅嘢嚟嘅，唔係啲玄學嘅嘢嚟嘅，完全係可以有 body check，有你嘅 brain scan，全部都可以係睇得到 check 得到嘅嘢嚟嘅。有興趣睇書都係，我係好 recommend 大家睇書嘅。正面思考點解冇用嘅咧？正面思考，我係一個積極嘅人，我係一個主動嘅人，我係一個自信嘅人，我係一個有能量嘅人。點解唔得嘅？因為呢個係你嘅腦、你嘅意識做嘅嘢，但係你嘅身體嘅感受係你嘅心。嗱，冥想好重要，因為你嘅腦同你嘅心唔協調。你嘅腦諗住啊，我今年要去揾100萬，你嘅心諗住揾100萬咁難咁辛苦，真係唔要啊！咁樣嘅話，我一定會攰死啊！你諗下，咁你點會有100萬啫？你諗長期大家屬於個心同個腦唔協調嘅狀態，係非常極端之消耗嘅狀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發現改變真係好困難嘅。好，我會帶大家進入冥想。當我帶大家進入冥想嘅時候，你就會開始觀察到自己嘅潛意識。第一次嗱，我自己開始做冥想嘅經歷咧，係哇！我簡直覺得咧，我做一個45分鐘嘅冥想之後咧，我必須要瞓翻40分鐘。我好攰啊，攰死我啦！冥想唔係應該係哇頭腦清醒啊，乜乜乜乜咁樣。因為咧個腦，我就發現咗，我終於觀察到，哇塞！我個腦係諗緊好多嘢。嗱，冥想一定係帶領緊大家專注喺呢一刻現在嘅自己。實情你會諗咩咧？你會諗好多，唉，琴日對波鞋濕咗水，唉，咁會唔會甩膠㗎？唔關依家事㗎，你會開始諗呢啲嘢。哎呀，阿媽話咧，阿媽琴日話咧要翻屋企飲湯，又話中秋節又食飯，唔想出去食飯啊，又話減肥，咁啊點揀啫？嗱，你發現你就開始諗呢啲噶啦，跟住咧你就會再諗啲咩啊？哎呀，阿仔就嚟翻學啦喎，個個都，琴日嗰阿媽咧就喺度話咧做咗好多練習，頂，哎呀唔好意思啊，我真係乜練習都冇做，咁點算啊？嗱，你發現你個腦係瘋狂咁樣去諗你過去發生嘅事情嘅。我成日都話咧，你要訓練自己嘅思維，就好似訓練隻狗仔咁樣，佢會嘟嘟嘟嘟嘟走咗，跟住就翻嚟，
翻嚟係意思咩意思？翻嚟而家，跟住佢會得，哎呀前日得翻嚟，跟住咧你就會又會得，哎呀上年得又翻嚟，你會不斷要叫你嘅思想翻嚟。嗱，有技巧嘅，我下堂會講。你會有不斷捉佢翻嚟，咁你除咗諗過去之外，你會諗埋將來嘅，你會諗埋將來啲咩咧？啊，話說今日咧約咗人飲茶，我記得有大餐前餐，成日都唔記得，但係 Oh my God 嚇，你諗緊將來係咪？哎呀，哇，我今年其實咧，做啲咩好咧？啊，嚟緊要去滑雪啦，仲有130日，我就要去滑雪啦。又會諗將來噶啦喎，跟住再諗啲咩咧？唉，嗰個 project 咧做成咁咧，我估咧老細星期一見面一定要省我哋兩鑊噶啦，又會諗噶啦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你諗以前發生嘅嘢，同你諗將來發生嘅嘢，都係無效嘅思考嚟嘅。點解？你諗以前發生嘅嘢，nothing change，冇嘢改變噶啦。你諗將來發生嘅嘢，I'm so sorry，你嘅將來只會重複你嘅以前。點解？點解？有冇聽過性格決定命運啊？性格冇改變，命運唔會改變。你冇可能用一個舊嘅自己，你唔可能用一個舊嘅自己去換一個新嘅未來啊！咩叫做舊嘅自己？咩叫做性格？你點睇事情嘅觀點角度，就會決定你點樣做出選擇。你做出選擇，你就會有行動。你有行動，就會幫自己創造經歷同體驗。經歷同體驗，最後就會係情緒。情緒係能量。當你冇改變到自己睇事情嘅觀點角度，冇改變到自己嘅選擇，冇改變到自己嘅行為，冇改變到自己嘅經歷同感受，請問你嘅未來點解會改變呢？係唔會改變嘅。然之後你稱佢為咩啊？命運。呢個係榮格先生喺100年前講嘅。所有沒有被察覺到嘅潛意識都會操控你嘅人生，而你確稱它為命運。當潛意識被呈現，命運就被改寫了。點解要冥想？因為冥想可以幫你進入你嘅潛意識心，你所有想改變嘅思維模式同信念都喺你嘅潛意識裏面。所以咧，冥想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我嚟緊咧，下一個星期會繼續同大家咧分享冥想嘅技巧，跟住第3個禮拜、第4個禮拜，我會直接喺 Zoom 裏面帶領大家冥想。咁咧，我就想提大家咧，有啲嘢要準備嘅，就係咧，第一，我已經喺我嘅 YouTube link 上面咧係有2堂冥想嘅。你哋可以開始去嘗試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去嘗試冥想咧，我有幾樣嘢提一提大家。第一，你聽到咧，所有我冥想嘅開始都會叫大家坐直。嗱，唔好喺床上面做冥想，你根本就係抬自己瞓覺㗎咋。床會令你聯想到咩啊？瞓覺。所以點解啲人同我講，我一冥想就瞓着㗎啦？梗係啦，你喺床上面做，梗係冥想就瞓着。但係我覺得，我冇嘢嘅，我喺床邊做嘅，即係我落咗床，我喺床邊有塊墊，咁我喺嗰度做嘅。咁你喺凳上面做係完全冇問題嘅，冇挨 pan 就得㗎啦，坐直。坐直你可以挨少少，但係唔好影響到，因為坐直有2樣嘢。第一係呼吸，呼吸喺冥想裏面係非常之重要嘅，我會再解釋嘅。咁第2樣嘢咧，就係因為咧你條脊椎係直嘅，因為脊椎同我哋嘅腦直接相連，佢係信息傳遞嘅過程嚟嘅。咁所以咧你要坐直，呢個係第1樣嘢，唔好喺床上面做。第2樣嘢，你需要飲水去廁所，你去咗先啦。咁呢個係第3樣嘢，冇搞到自己肚餓都不得了，跟住先去冥想，你係會比較難堅持嘅。咁其他嘅話咧，唔好喺啲特別嘈雜就真係唔得噶啦，因為你要進入你嘅潛意識，其實你係要同空間環境要完全搣甩嘅，要脫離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要係一個比較安靜嘅環
境裡面做，先至會有比較好嘅效果。咁下一堂我會再講，我提少少係課有啲朋友已經想開始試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開始 go ahead 啦，好冇？好，咁啊，我哋影張相啦，影張相，開到 cam 嘅，我哋就5秒鐘開 cam 啦，一嗰啲嗰啲三嗰啲四嗰啲五，好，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，加油啊，好好玩噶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拜，拜。拜 Thank you, 拜，Renee. Bye bye. 拜拜。